Hello， 大家好，欢迎嚟到水与金融，我系白冰，系我系混水啊，系今日咧，我哋讲下啲劲嘅新闻啦，讲下弊兆，但系讲弊兆之前咧，系咪细查无啦啦搞鸠我？其實細柒我已經搣甩咗呢鋪毒癮啦，我已經好耐再冇睇阿黃細柒嗰啲嘅片啦。點解啊？因為真係太浪費時間啦，即係唔好再虛耗光陰。我沉淪完毒海啦。係啦，我痛定思痛啦，即係以前我係經常去睇，我有啲 M 底嘅，即係聽佢咧喺度屈我嘅時候咧，我唔知點解會覺得啊都幾撚癲喎，呢條友都幾 entertaining。係。咁但係即係我相信任何有理性嘅人啦，又或者咧即係我哋嘅聽眾啊，其實包括埋塔哥嘅嗰啲粉絲咧。大家都知道咧，細柒就係一個柒碌嚟嘅，基本上就係胡說八道啦、老屈人哋啦，甚至乎咧，而家咧佢係喺劉世良同埋陳橋事件入面咧，就買錯邊騎場嘅。佢一開始咧就狂撐劉世良，跟住之後咧就發覺唔對路啦，下面啲人都屌鳩佢啦。然後咧就即係又改變立場啦。佢係改得最難睇，因為佢係首先係話咩啊？陳橋叔係碰瓷黨啦，即係基本上又係要敲詐劉世良嘅利益啦。跟住之後又話即係呢一個陳橋叔係啲PK 啊咁樣啦，即係講到好盡嘅，係冇一個人撐劉世良，好似佢撐到咁盡。咁但係當然啦，之後咧係風向完全係逆轉嘅時候咧，佢就開始話啊劉世良咧係唔啱嘅，即係換言之呢一個係一個見風轉舵嘅一個 PK 嚟嘅。咁我哋喺劉世良事件嘅時候咧就已經經歷過，甚至乎都亦都好多人覺醒咗啦，就發現喂呢一個都係保良局成員嚟喎，佢都係即係包藏禍心。是這個支持邪惡的一個 PK 來的，都未計他之前屈了我們這麼多年，阿塔啊我啊那些，即我們是俄羅斯間諜，跟住之後又是這個發動不知道什麼的那些什麼印度 的什麼無人機，總之什麼都說得出的，黐線的，完全這個人是抹黑了我很多年。咁就總之你聽呢個人咧，就基本上你係有智力問題啦。第二就係如果你課金俾佢嘅話咧，你智力係更加有問題，因為你分分鐘咧係要坐監嘅。係，佢已經成為咗俾特區政府通緝嘅對象。甚至乎你唔好覺得你自己課金俾佢，你冇事啊，你係會連累埋你屋企人嘅，因為而家你會見到即係特區政府咧，佢會揾其他被通緝對象身邊嘅人。去協助調查噶嘛，佢未必拘捕嘅，佢會協助調查。煩鳩佢咯，係咁啊都煩到癲啦。譬如好似李卓人嗰啲咧，佢嘅屋企人係會有機會墮入法網嘅，咁但係大部分都係協助調查。但係起碼即係生不入官門，死不落地獄啊嘛。你冇理由就係因為你要課金俾個牙石細柒，跟住搞到你屋企人要蒙受呢啲咁樣嘅即係災劫啦。我覺得咁樣係唔好嘅，咁所以大家就。即係要洞悉呢一個細柒到底係有幾咁柒，胡說八道，信口雌黃，跟住仲要係見風轉舵，跟住基本上咧就係口出狂言、胡說八道嘅人。咁、今次佢又抹黑你，就話你係假倉粉啦。係哦，咧你我唔明啊，但係我覺得我係咪一個倉粉咧？大家載我哋嘅旅行團就知噶啦。完全係，甚至乎我哋。節目咁多年，你都冇我從來都係撐Trump嘅喎。首先我一出嚟已經係2019年年頭啦，冇錯冇錯。咁所以咧就嗰期就已經係特朗普做緊總統噶啦。係啊，即係好快佢就要競選啦。咁我都出過好多條片講特朗普啦，講班農啦，講蓬佩，即係講佢身邊嘅人啦。咁又講佢好多嘢啦。咁然後做直播啦，各樣我都係從一而終，係從來都係撐Trump嘅。我冇撐過任何一個民主黨的候選人喎，同埋你亦都喺拜登任期嘅時候，經常都取笑拜登啦，即係老人痴呆啊，或者逼針政策啊，係啊，笑得最盡噶咯，已經係 YouTuber 嚟講係。係啊，反而即係佢自己就係一個向來都係見風轉舵嘅人。佢係撐拜登嘅，然後就笑翻你，就係話你係Trump粉，呢啲真係完全係顛倒是非。係啊，我唔應該可以話我假Trump粉，所以唔緊要嘅，我哋。嚟緊個美國旅行團都係會繼續出發嘅，係冇錯，所以大家一定要繼續支持。係啦，咁我哋使唔使簡單講下我哋美國旅行團包啲乜嘢美國旅行團就包可以同水哥傾偈，係這個反而係最 trivial 嘅，係啦，最重要都可以同水哥親密接觸，同你親密接觸個價值高啲嘅。我女朋友喺度。唔得嘅，但系水哥可以，系好，益我啦呢啲嘢就，系啦，咁然后就我哋会去波士顿啦，我哋又会去，我哋会去呢个摇摆宾州啊，冇错，呢个沼泽地，呢个叫做 Philadelphia 费城，即系建国嘅地方啦。嗯，其实我哋去啲地方系全部有历史价值嘅，系啦，就系首先波士顿咧，就系美国独立战争嘅开端，就系我哋睇佢点样倒啲茶落河
改嘅嗰啲嘢。係啊，係啦，然後去到就係當然係要會去 DC 啦，即係去華盛頓啦，然後亦都會去啱啱講到嘅就係建國嘅地方啦，係啊，就係呢個費城啦，係啦，之後就會去紐約噶啦。冇錯，咁紐約就是一個就係去紐約市啊，直接係去紐約市啊。係，咁我會有一段咧，就我自己都要華爾街之旅。冇錯，我會温一温書嘅，咁啊希望做一個簡單嘅 tour 啦，即係我都未去過嘅，咁但係就希望可以一路行嘅時候，大家一齊喺度聽一下一啲即係金融嘅歷史啦。咁我會即係負責呢一個小嘅部分，但係最重要咧就係大家可以聽翻有一集你係揾阿梅同埋阿 sa 去做嗰個節目噶嘛，咁嗰度咧就真係好完整，就講曬成個 program。有啲乜嘢嘢嘅？我哋嘅領隊係全港第一個去邊度啊？去伊拉克，去伊拉克嘅女領隊嚟嘅。係，我係見證住呢一樣嘢，因為我同佢同團一齊去。係啊，即係佢第一次去，佢第一次都係同你一齊嘅。佢第一次同佢第一次去伊拉克做領隊係同我一齊同團嘅。OK OK， 係啦，就係、是、咁樣。咁所以咧就我哋嘅領隊係非常之有實力啦，亦都強啦。咁所以咧就。同埋咧，大家即使唔喺香港都可以 join 嘅，因為我哋係美國度 join 嘅，可以。咁所以如果你喺英國咧，就你梗係自己搭飛機過美國啦，就唔就即係你就啱時間得噶啦，就唔使專登翻嚟香港同我哋搭同一班機嘅。嗯。係啊，咁價錢當然就會扣除，會免除翻個機票錢啦。嗯。就係咁樣啦。咁啊，突然間咁賣完廣告啦，我哋咧就入正題，就係講閉銷。好啊，好啊！閉銷嗱，閉銷咧出咗名啊，好多年噶啦，冇錯。無論當年咩 Filecoin 啊，即係專登租嘅藍寶，專個租個獨立屋做雞排，唔知我點解咁多人信啦，不過唔緊要啦。咁佢嘅其實嗰期開始就紅起啦，之後就做下 KOL 咁樣啦，係。咁啊，去到好快咧，佢就慢慢咧就唔算好活躍，然後咧就去到 JPEX 事件咧。冇乜人記得佢嘅其實，因為佢係好開頭推 JPEX 嘅人，但係去到 JPEX 如火如荼啦，講到好似好有規模、好有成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淡出咗所謂幕前噶啦。係因為 JPEX 爆啦，咁啊，首先係塔哥喺佢收費節目有講啦，咁小弟就執下口水尾啊，又再加啲自己個人意見就出咗條片啦，咁啊，再加上我本身就有受過 JPEX 邀請啦，咁所以我就更加大條道理就是我曾經受過邀請。佢出過咩人馬？佢出過一球嘢俾我嘅，係啦，我唔要。然後咧就因為我知佢呃人，咁而家佢爆咧，我就話俾大家聽佢個行騙手法係咩啦，咁樣。咁當中咧又係有提及閉笑啦，亦都有提及呢個大賭李嘉誠啦，係冇錯。係啦，咁有少數嘅人咧係會對呢個推論咧係有質疑嘅，就喂好似唔係好關事喎，係唔係關事㗎咁樣？係啦，但係今次閉笑俾人出。發出呢個 Red Lotus 啊，真係睇戲先有嘅 Red Lotus。係啊，Gal Gadot 嗰套啊嘛。冇錯，同埋啊巨石強森啊，係，同埋啊 Deadpool 嗰套啊，係 Ryan Reynolds。Ryan Reynolds 係啊，咁咧就即係呢個紅色通緝令喎，真係。嗰套嘅片好似係套爛片。嗰套係超垃圾，大家唔使睇。係喺 Netflix 嗰度嘅。係超垃圾。我未有勇氣去睇啦。除非你好中意神奇女俠啊。係。就淨係睇佢咯。係啦，咁總之就係好明顯就係因為 JPEX 呢單嘢咧。屌，終於一年，即係我諗成年啦，起碼之後咧，終於肯通緝佢啦。其實咧，我真係要講翻咧，就係呢件事咧，我係跟得非常之足嘅，所以 that's why 當時候咧 ，JPEX 一爆，我都即係上咗去陳志雲大師呢一個在晴朗的一天出發嗰度咧，都同佢傾咗差唔多九個字咧，就講翻 JPEX 事件嘅來龍去脈啦。廖媽幾都上嗰度澄清嘅啦，咁所以咧，當時候我就用。另一個身份去啦，因為我好熟閉笑呢個人咧，係佢好早期就已經搞我啦。佢係咧，你啱啱講 Filecoin 啦，跟住你會講你 skip 咗佢派錢嗰段，派錢就最勁啦。跟住 JPEX 啦，其實佢做 Filecoin 之前咧，佢係有做礦機嗰啲嘢。啊，係啊，礦機啊。咁礦機嗰陣時咧，我就已經係有話佢係好有問題嘅。嗯。咁跟住之後佢又攻擊翻我啦。咁佢攻擊翻我嗰啲嘢咧係犯法嘅，因為佢係犯咗嗰啲私隱條例，佢公布我嘅個人資料啦，屋企嘅個人資料啦。當時候同我合作嘅商業拍檔嘅個人資料啦，咁我就放佢一馬，我就冇去平機會嗰度搞佢啦。咁但係後屘佢自己都知衰咧 ，delete 咗。同埋後屘就係我同 Facebook 講咗，跟住 Facebook 咧都即係 delete 曬相關嘅 post， 甚至乎令到佢個 page 壓咗 reach。咁因為佢要搭雞排嘛，一壓佢 reach 嘅時候佢驚啦，跟住我哋就叫做短兵相接咗，跟住就冇再有任何嘅火花出現啦。後屘咧
抗基的這件事呢是引發了一個前民主黨的區議員呢是有份去做一些維權的事的，那那個區議員呢叫做袁海文，那他就都有跟他有些簡單的交流，所以我們是很早期呢就已經是知道弊少是什麼人，跟他有些對抗的了。那弊少是對我恨之入骨的，他甚至乎呢有段時間弊少是不是很喜歡寫歌的，他寫了一首歌去抹黑我，說我是老千，即是他明明才是老千，我是踢爆他老千的人，跟著之後就係、是、exactly 就好似細石嗰啲啊，完全咧係黑都可以講做白嘅，被告都可以講做原告嘅黐孖筋嘅，即係完全係九品芝麻官嗰啲咁樣嘅嘢。咁而家就證實咗啦，即係反而佢對我嘅抹黑咧，而家反而係令到我更加有 credibility 嘅、嗯，因為佢已經係 de facto 嘅一個老千，係俾國際刑警通緝。咁所以咧，佢當時我哋有好多呢啲咁樣嘅瓜葛啦，即係寫咗首歌抹黑我。你諗下，你要佢係要幾憎我先要寫首歌嚟抹黑我？咁、嗰首歌你我唔知而家仲揾唔揾得翻，可能都仲有機會揾得翻喺 YouTube 嗰度啦。咁但係我係好多謝嘅，就係因為一個老千對我嘅攻擊咧，反而係變成對我嘅 credibility 同埋人格嘅提升，更加證明我做得啱。即係譬如好似我踢爆劉世良啊、政生會啊、張秀賢啊、黃世齊啊，呢啲全部咧都係啲道貌岸然嘅人嚟嘅，咁但係全部都係逃唔過我法眼啦。咁尤其是因為有啲金融嘅知識可以補充翻咧，即係大家嘅 missing pieces 咧。即係最近我聽塔哥咧有一個嘅分析講得好好嘅，就係講塔西陀陷阱。哦，係，即係總之香港政府做咩都錯。係啦，就係因為你唔信嗰個機構，你覺得個機構嘅公信力冇咗，咁所以咧就變相佢做嘅所有嘢都係錯。但係我睇嘢唔係咁睇嘅，因為塔西陀陷阱就係一個思考上面嘅謬誤咯。我睇嘢就分對錯嘅啫，我唔分顏色，唔分佢嗰、那個顏色，我會略略衡量成為作為一個基調啦。但我唔會一方面全部所有非建制陣營嘅人，我都會當佢好人先嘅。咁結果我咪一直係咁喺度啱咯。我哋全部都係一直喺度啱噶。第一個見到劉世良有問題嘅 KOL。就係、是、我哋呢一班人咯，即係當然唔計陳允文啦，佢唔係 KOL 啦，唔計羅恩惠導演啦，因為佢都唔係 KOL 啦，係啊。但係如果真係有平台去洞悉到有問題嘅人，就係、是、我哋呢一班人咯。咁、而弊少咧，呢一個 case 我就係想講翻一樣嘢，就係、是、你頭先都有問到，點解咁多人會信咧？就係、是、好多人咧。都是愚昧咯，即係只能夠講大眾是愚昧。你要破障，而家好興用呢個字啦，破除呢一個嘅業障啦、破障啊，或者唔好迷信咧，即係得幾個方法嘅啫，就係、是、繼續睇白冰，繼續睇我哋節目，繼續訂閱白冰，訂閱下我啦。咁啊，如果有閒錢嘅話，或者阿塔哥都可以啦。就只有用呢個方式咯。如果唔係咧，你又繼續都係俾嗰啲 KOL 咧喺度忽悠緊你，或者大風向帶到你咧，就係、是、初期你以為劉世良係好人，跟住後屘都發現係衰人，又或者你以為政生會係好嘅機構。跟住後屘就發現係一個壞嘅機構，咁、呢個就係一個好 general 嘅 big picture 啦。咁跟住之後，我哋都講下國際刑警呢個組織到底係點樣啦，又或者所謂嘅紅色通緝令到底係啲乜嘢嘢咁樣咧？咁其實國際刑警嘅組織咧，我哋可能睇完嗰套爛片 Red Notice 就以為啊好鬼勁啊，即係嗰啲咩間諜片咧，就成拉埋啲咩國際刑警走去刺破嗰啲奸國嘅大陰謀啊咁樣咁嘅嘢啦。即係你對國際刑警嘅想像咧、可能都係流於流行文化係啦，電影呈現出嚟嘅嗰個面貌啦。咁但係真實嘅國際刑警咧係頗接近武牙老虎嘅，即係我唔係幫費少講嘢，因為實際上咧，我喺今年咧就讀咗一個 Conu 嘅 master 讀法律嘅，咁我就收咗一個 elective 啦，本身唔係我嘅 program 入面包嘅 elective， 但係我覺得幾有趣，咁我就去咗讀咧，就讀呢一個叫做 transnational crime， 即係跨境犯罪。咁跨境犯罪咧就一定係要讀呢一個國際刑警嘅。國際刑警咧呢幾年咧最大嘅問題係啲乜嘢嘢咧？第一就係經常係俾人哋濫用啊，咁所以咧國際刑警咧某程度上都一個無牙老虎，同埋你睇到佢嘅牙有幾硬咧，你就可以從佢嘅 budget 咧可以窺探到一二噶啦。譬如國際刑警嘅 budget 咧，一年大概係係1.4 億左右嘅歐元左右啦。咁其實即係十幾億啦。香港嘅國安係80億啦。然後再加埋其他警察嘅一啲 budget 嘅話咧，一定係過百億嘅啦，可能近200億啦。咁但係你睇得出就係一個國際刑警一個機構咧，佢就係得十幾億嘅港紙嘅 budget 咧去維持營運，未夠廿億嘅。咁所以佢嘅 size 咧嗰個體量咧係有限嘅。咁呢個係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咧就係佢今次發出嚟嘅嗰個紅色通緝令係啲乜嘢嘅意思咧？
通緝令咧係有分幾隻顏色嘅，七隻顏色嘅，即係好似彩虹咁樣，有紅啊、紫啊、橙啊、黃啊等等咁樣啦。唔同嘅通緝令係有唔同嘅 meaning 嘅，紅色都算係最高級嘅啦。因為譬如好似黑色咧，就係講緊一啲missing dead body 就係真係有一個死咗嘅屍體揾唔翻，咁就可能會有一個黑色嘅 notice。跟住其他嘅顏色就可能係你未必係真係一個最危險嘅人物，但係嗰個人可能係掌握某一啲關鍵嘅 information， 又或者係某一啲失蹤人口，咁呢啲咧都係嗰個 notice 入面唔同顏色嘅分類嚟嘅。咁紅色咧就係屬於最高級禁制啦。咁但係咧佢都唔代表係強制拘捕嘅，佢只不過係代表咧就係你國，因為你嗰個國際刑警背後都有啲成員國嘅，大家都係要簽署一啲嘅約章啊嗰啲咁樣嘅嘢嘢啦。咁你加入咗呢一個國際刑警嘅體系入面咧，你就有個義務咧，就係人哋嗰個阿公揾你去幫手嘅時候，你盡量去幫啦。咁嗰個原理大概係咁樣嘅啫。咁所以咧，國際刑警法一個紅色嘅通緝令咧，其實係 humiliation 咧就大過實際上面嘅嘢嘅，因為有一個層面嚟講咧，係可以令到某一啲成員國咧係可以唔跟呢一個國際刑警嘅通緝令嘅。我以下舉一個例子，你就會明白噶啦。譬如香港有一啲嘅政治犯啦，係都係上咗呢一個國際刑警嘅紅色通緝令嘅，李東昇啦、黃台陽啦、羅冠聰啦，咁但係他們在地的國家包括德國和英國有沒有真的直接將這班人引導回去香港，然後就向香港提供一些關鍵的 information 呢？你發現是沒有的，沒有啊，所以呢他們是沒有一個義務，就算你是那個國際刑警組織背後有份簽署的一個叫做成員國或者叫 member 的國家，你都不一定要跟足那個機構的指引的，因為這些就是一個例子啦。這個例子就是證明是有某一些政治的場景之下是可以不需要引導他回去的，又或者你有一個合理的理由不需要提供任何的 information， 你是可以 ignore 了整個通緝令。但如果你是政治犯就當然是不理他啦、exactly. 即是俄羅斯都不會幫你美國俾翻呢個斯諾登你噶嘛？冇錯，係啦。咁所以咧，政治咧就係一樣嘢啦。咁而呢一度咧，亦都衍生咗咧，就係國際刑警近年入面最大、最多人批評嘅一個位，就係經常被濫用。就係嗰啲成員國咧，為咗去打擊即係政治眼中釘咧，就會不停係咁濫用呢個機制嘅。咁就亂咁出啦，譬如黃台陽同埋李東昇啦，一定係中共眼中釘啦，但他不會用什麼國安法的因由就說他拘捕他們的，他會用那些破壞治安的罪行，即譬如用暴動罪就去違反了暴動，希望即引導他們回來這裡啦。這個就是我們都可以留意到一個重點啦。第二就是根據我們剛才的推論的基點，可以再做進一步的 進一步的推論，就是因為現在大家如果你是屬這個叫做 transnational crime 的知識 area， 你就會知道國際刑警這個組織是經常被人濫用，第一。第二就是國際刑警那些人都知道他們的系統是被濫用的。第三就是當國際刑警他們都知道自己的系統被濫用的前設之下，都願意去將閉哨和他的助手放上去紅色通緝令的時候，就真的證明這些東西是很 legit， 是很充分的。咁就呢一樣嘢咧，係國際刑警佢哋都已經考慮咗，就係佢有 access 過基本嘅資料啦。佢哋似乎唔係一個政治犯啦，因為今次佢哋被通緝嘅係盜竊罪啦、詐騙啦，同埋洗黑錢啊嘛。咁呢三條罪咧係同政治嘅嗰、那個relationship 係好遠嘅，好弱嘅係，好弱嘅嘛。即係洗黑錢勉強可以話係嘅，咁但係就去到詐騙啦。係啦，但你話商業詐騙啊、盜竊呢就即係好難話佢係咁樣啦。同埋申請嘅時候咧，一定係交曬所有證據上去嘅。咁佢真係發現哦，原來係做 crypto 嘅，跟住之後咧有曬啲表面證供，托咗水浪，跟住消失咗，揾唔到，咁所以先至要揾國際刑警嘅求助。咁呢個咧就係已經係俾國際刑警考慮在內啦。咁所以就發出咗呢個通緝令啦。咁而呢個通緝令咧，仲有一個更加表面嘅意思嘅，就係因為嗰兩個人唔喺香港咯，所以你先要揾國際嘅力量去包圍佢咯。咁但係咧，我哋 base on 呢一樣嘢咧，都可以再延伸多兩個嘅觀察嘅。第一就係、是、閉哨嘅助手咧，係曾經有被拘捕嘅。嗯。咁佢係喺第一波啦，就係、是、你會記得翻就係咩林作啊、陳毅啊一班人被拘捕噶嘛。
閉少嘅助手咧，都係嗰個 wave 入面咧其中一個被拘捕嘅對象嘅。咁、但係而家呢一班人到底係點樣呢？其實佢哋係未被起訴嘅，但係就不停去保釋咯。咁、那個保釋嘅條件就因人而異啦，每個人唔同嘅，亦都可能有啲資產被扣押啦，或者有啲户口係會被凍結啦。咁大部分咧嗰啲被拘捕嘅對象咧都係面對緊一個咁樣嘅對待。咁但係譬如你見到閉少嘅助手，佢喺第一個 wave 嘅時候被拘捕，跟住之後突然之間無啦啦要上咗國際嘅通緝令，即係代表咧。他應該是棄保潛逃，因為本身其他譬如林作陳兒那一班人都是 keep 住係定時候去報到嘅，定時候去跟警局講就係符合翻佢哋嗰個保釋嘅要求啦。咁但係嗰個姓莫嘅，一開始佢被拘捕得嘅時候，當然佢係喺香港啦。咁我相信佢都有做過一段時間嘅即係報道嘅。咁但係去到後屘就真係直情消失咗啦，離境啦，揾唔到啦，咁就出現咗呢一樣嘢咯。咁而這個都是其中一個爭拗位的，就是有時候有一些被拘捕的對象呢，你發現是可以有離境的自由的，他不會被收 passport 的，那麼好的，沒錯，那就是涉及那個保釋的條件，因為條件這麼寬鬆的，是的，因為一般的商業罪行呢，通常他都是會給你有這個離境的自由的，因為他假設你是一個商人嘛，那你可能全世界都有業務，那我沒有理由限制你不給你出境的嘛，只有很少的情況才會限制你出境的，就是譬如捉了你，你違反了保釋協議，即可能沒有按時報到啊，跟住又成日找你又找不到啊，跟住有一些叫做宵禁令你又不跟蹤啊，可能違反這些的條件之下呢，那他就會升級那個保釋要求，就限制你出境。有一個 case 最近是發生了的，在金融界，就是那些唱高散貨微信女，其中一個首腦啦，他是本身呢是有一個保釋條件的，咁個保釋條件咧就係、是因為驚佢會走啊，咁所以咧都係會限制埋佢咧，就唔俾佢離境嘅。咁嗰啲首腦咧而家離唔到境嘅。咁而譬如好似呢一個 case， 我覺得就係因為譬如好似嗰個姓莫嘅助手啦，佢曾經咧係俾你保釋噶嘛，咁但係你離境都得嘅，譬如林作都有翻大陸噶，跟住佢都有翻完大陸之後落翻嚟啦，佢有離開過香港嘅邊境嘅，咁但係只要你繼續報到翻，又或者你出入境之前你跟足翻警察嘅要求，可能你簡單講一聲，咁其實基本上都冇問題嘅，又或者可能唔使講都得，咁但係因為出咗咧呢一個姓莫嘅助手，即係閉少嘅助手嘅呢個 case， 我覺得有機會咧佢會累全家，就係、是、大部分而家被捕嘅對象都會扣翻 passport 啦，未唔知會唔會啦，但係可能咧嗰個保釋嘅條件咧會輕微上升下。因為以前就可能拉到可能一個月先至報到一次，或者三個月報到一次啦。咁而家驚你會走嘛，因為而家事實上證明咗係有兩個人係會走噶嘛。咁可能就變相你嗰個保釋就會。但你一日報一次佢都可以走噶。一日報一次，即係我唔敢講話 100% 啦，即係啲嘢全部都計 probability 噶嘛。即係我費事講話唔係 100% 會收佢 passport。咁但係我覺得佢有機會扣下 passport 或者收緊嗰個條件。是會上升的，即係呢個反而係我想講的一個 point 啦。咁第一個觀察啦，第二個咧就係閉少咧，其實喺呢一個 JPEX 嘅 wave 入面咧，從來都冇被拘捕嘅。嗯，因為警察拘捕嗰啲人咧，佢要立功啊。嗯，當時候咧，其實係證監踢爆咗件事先噶嘛。嗯，9月13日出咗個聲明啦。咁但係證監發現佢唔夠 capacity 去處理啊，因為搞到太大啦，即係原來幾廿億嘅喎，跟住擠咗題啦，好多人撳唔到錢啦。跟住之後，佢要揾警察去協助啦，因為警察同埋證監經常在一些金融的犯罪裡面都是會有互相協助，有時拉埋 ICAC 都有，所以他就找了警察去協助。警察呢其實一方面都當然是遷怒 SFC， 就是因為你打草驚蛇，你搞到我要拉人我都不知道怎樣拉，啲人可能都走了嘛，又或者你真的令到人去消毀了證據嘛。但是第二呢，他都知道這個是立功的好機會，一般的商業罪案呢他未必要做到這麼大羅大鼓找了媒體去拍攝照片，但是這一件事呢你不用主動找媒體，媒體都立刻日日報主在、你們警察的總部看看有沒有一些最新的發展、嗯、即譬如你一拉林作陳兒這些知名人物是立刻有新聞片段新聞相片的嘛、嗯，咁所以咧，基本上邊一個被拉咧，警察係樂意公布，媒體願意去配合，因為大家都攞到想攞嘅嘢啦。警察一方面可以立威立功啦，跟住媒體亦都可以攞到點擊流量啦。但係咧，你發現喺呢一個 wave 入面嘅拘捕名單入面係從來都冇閉少，所以閉少咧係好早嘅時候咧就已經聞風而遁嘅。嗯，咁閉少佢聞風而遁咗啦，冇再翻翻嚟啦，消失咗啦。咁而家出咗嘅拘捕令咧，就好更加證明咗就係佢已經唔再喺香港啦。咁好啦，我哋又去翻嗰個所謂通緝，唔係拘捕令啊，通緝令啦。咁我哋去翻嗰個通緝令嘅
本質啦，就係頭先我所講啦，懵牙老虎啦，佢唔一定會被你在地嘅地方 honor 啦。咁但係佢有啲咩嘅功能咧？第一就係一個 humiliation 啦，就係羞辱你咯。你而家上咗國際嘅一個包圍網入面。第二咧就係你都會令到嗰個人驚嘅，因為佢都唔知道，即係你嗰個國家會唔會堅拉佢嘅？嗰個國家會唔會堅拉佢咧？即係譬如羅冠聰，佢都幾有信心英國唔會出賣佢噶嘛，或者黃台仰、李東昇，佢哋已經攞咗政治難民嘅資格，咁就德國唔會懟翻佢噶嘛。咁呢啲就 confirm 嘅。咁但係閉手你唔知噶嘛，你唔係衰政治嘢喎，你係衰商業。佢冇條件攬，佢冇原因攬你嘅喎。係咯，冇原因攬你嘅喎。咁然後仲要所有。國際刑警核下的成員國其實大家都有個義務喎，即代表有一堆的西方世界國家佢去唔到噶啦，即可能佢去到的就是古巴、敘利亞、北韓啊、伊朗啊、俄羅斯啦，咁呢啲可能佢去到啦，咁但係話唔定那些國家都會搞你噶嘛，即你永遠都不知道嘅。同埋呢個就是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當你上咗呢啲國際嘅通緝令咧，就同被制裁咧嗰個 effect 咧係相似嘅，就是大部分嘅金融機構啦，包括保險、銀行、信用卡公司咧，都唔敢再做你生意。佢唔會好似制裁令咁嚴嘅，咁但係嗰個地方咧會好煩啦，即係佢唔會無啦啦去搏噶嘛，即係我點解要？俾一個通緝犯喺我度開户口咧，你擺得幾多錢入嚟咧？你話擺一百億嘅話，我可以俾你洗下錢。係啊，我咪俾你洗下錢咯。咁但係喂，你可能而家幣少都係呃緊幾億嘅啫，或者幾千萬啫。我冇理由為咗幾億幾千萬，跟住之後突然之間國際制裁我嘅話，我要罰翻幾十億出去喎。咁你嗰啲即係罰款嗰啲人係可以任定噶嘛？佢唔會 take 呢個 risk 啦。咁所以變相咧，好多嘅金融機構或者國際知名公司嘅服務咧，佢都應該係會受阻嘅。咁呢個就係另一個嘅。impact 同埋 effect 啦，咁但係你話會唔會真係可以捉得到佢或者攞得翻嗰啲資產咧？就好視乎而家佢喺邊度啦。咁而家佢如果係喺一啲包圍網以外嘅國家咧，應該都仲安全嘅。但係都個安全只不過係代表你唔會俾國際包圍網去搞鳩你。咁但係你去咗啲第三世界國家，然後嗰啲第三世界國家嘅人，假如聰明嘅，佢知道你身上可能袋住幾億嘅嗰啲 co-wallet 嘅話，分分鐘佢直接攞刀劍行你啦，係咪先？即係有機會你係面對住另一種層級嘅危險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另一個 point 都可以去講咧，就係嗰個約束力唔強嘅，即係如果喺國際刑警入面嚟講，因為有啲地方可以唔 honor， 咁但係基於佢唔係一個政治犯啦，我相信大部分嘅地方都係會 honor 嗰個通緝令嘅。或者西方世界入面都冇容身之所，就算你翻中國咧，即係中國可能同西方世界嘅關係若即若離，唔係咁好啦。即係中國知道你有幾廿億嘅，佢都一定去夾你啦。其實佢好多地方都去唔到嘅。咁然後仲可以講到一個 point 咧，就係再提醒翻嗰啲咧想做衰嘢嘅嗰啲人，然後諗住托水龍著草嘅嗰啲人咧，就係原來而家政府嘅嗰個執行意志係好強大嘅。譬如好似證生會啦，又或者我哋之前成日都會講嘅就係一啲借咗百分百貸款，可能幾個人借咗即係唔知幾多幾嚿嘢之後幾千萬就直接著草諗住去英國咧，就以為好疏乾冇事啦。其實呢班人你係要驚嘅，因為佢係有機，因為特區政府係有機會係用呢啲國際包圍網嘅方式，包括不限於國際刑警咧去搞你哋嘅。咁你唔知道。政府幾時會將你視為眼中去搞噶嘛？同埋佢搞嘅時候咧，國際刑警似乎係會 buy 啦，因為你哋證明唔到你哋係政治犯嘛，你哋一定係商業犯啦。你商業犯嘅時候，同埋個重點係商業犯咧，咁即係首先呢啲人好易拉先啦，係，即係佢唔會匿藏喺某啲奇怪地方噶嘛，好易拉啦。咁對於嗰個國家嚟講，就係我係加分噶嘛，即係我好易就可以喺呢。個項目上面加分咯，啊冇錯，即係我攞到 credit 咯，可以嗱，我幫你捉咗個犯啊，咁樣嗱呢、這個呃咗幾廿億，幫你捉咗啦，咁樣咁係一個很好好嘅，對於嗰個國家嚟講都係一件好事咯，同埋好易拉咯呢啲，又或者係國與國之間嘅一個大家，我唔知道可唔可以用籌碼去形容，係啊，都係、啊、交換人情嗰啲咁嘅嘢啦，係啦、啊，同埋咧你凍結佢嘅資產咧，喺嗰個國對於嗰個國家嚟講咧。其實都是振興了某一些法律的專業服務嘅，因為那個人佢無啦啦啲資產係當佢喺英國啦被凍結啦，咁、佢要請法律團隊去想下點樣去解決翻個資產問題，你振興了當地的法律專業咯。係啊，因為我都可以再講一個 case 嘅，就係、是、啲人成日都會覺得好似而家香港同埋世界各地大部分嘅地方斷咗一路條例啦，那個國際包圍網斷咗啦，
咁然後就好似好多嘅罪犯就可以即係變成咗新罪犯之道啦。唔係嘅，最近有一個金融嘅 case 剛好就證明咗呢一樣嘢係錯嘅，就係有一個人咧，可能你都未必有印象嘅。你有冇印象有一個立法會議員舉中指嘅黃義宏，佢好出名叫做中指王嘅。唔緊要，佢係一個上世紀嘅立法會議員。阿塔哥呢啲老餅就會識噶啦。喺我認識佢叫中指王嘅時候，我都應該係初中或者小學嘅時候嘅啫。咁呢個中指王咧，同埋佢太太叫梁鳳儀啦，一個好出名嘅財經愛情作家。咁就整咗一間公司啦，上咗市，跟住後屘就即係同嗰啲嗰個年代嘅莊家一樣啦，包括蕭生啦，就不停係咁喺度向下炒啊，跟住又偷錢咁又成咁樣啦。佢係偷得特別勁嘅，即係黃義宏同埋阿梁鳳儀。咁啊偷到有個位咧，真係證監要搞佢啦，定係 ICAC 要搞佢啦。咁佢哋就一口氣咧，就人就搬咗去呢一個加拿大，錢都搬埋去加拿大。咁佢哋喺佢哋嘅角度就喂，我哋都搬咗幾億去加拿大啦，咁啊好所講啦。咁但係原來咧，加拿大嘅證監同埋香港嘅證監係一個 MOU 嘅協議，就是、大家一齊共同打擊金融犯罪。咁所以咧，梁鳳儀佢個人咧雖然喺加拿大嗰度喎，但係最近咧佢搬曬過去嘅嗰啲身家性命財產喺加拿大嗰度咧，係突然之間被當地政府凍結咗喎。咁而家梁鳳儀就好頭痛啦。就係、是、我要點樣去解封呢一啲嘢咧？咁但係而家似乎加拿大政府係唔想俾佢解封，咁然後佢又要係咁使嗰啲法律嘅錢啦，就是、我要解封，我要提供啲咩理由，跟住又話啊，其實嗰啲錢咧，即係你唔可以無罪假定之下就即係凍結我噶嘛，咁我都要用嗰筆錢去打官司證明我清白噶嘛，咁啊又有好多呢啲咁樣嘅陳詞碎項嘅嘢啦，咁其實反而咧，我係想講翻俾大家聽就係、是，千祈唔好以為你托咗水籠搬咗英國咧就唔會搞你。個重點係咧，睇下你個金額有幾大，同埋你搞嘅價值有幾高。即係譬如我哋之前係咪見到嗰個咩英倫間諜案嘅？咁你用到間諜嘅 service， 咁係追緊億幾噶嘛？去到經貿辦啦要。去到經貿辦，咁你大概咪有個 benchmark 咧？我就原來億幾咧係會用到呢啲咁樣嘅間諜級嘅 service 嘅。咁跟住之後，譬如幣少啦，我唔知佢大概成個 JPEX 至少呃咗30亿港币啦，我唔知佢分幾多啦，可能佢分幾千萬億幾啦。哦，原來去到幾千萬億幾咧，就會用出紅色通緝令、啊，就出紅色通緝令嘅。咁撚易出嘅，屌你幾千萬出嘅。係啊，可能係㗎。咁跟住之後，你就要諗下，譬如好似證生會啦，你班人託咗50000000噶嘛，至少50000000啦，可能加埋埋咁多年，可能託過億啦。咦，去到過億嘅時候咧，喂，話唔定就真係會搞你㗎咯。又揾經貿辦。又或者國際刑警咁樣啦，咁所以你要計翻條數就係、是，當然啦，你如果係偷幾啊十幾萬嘅、百幾萬嘅，個特區政府都未必有足夠嘅人手去捉你呢啲小賊住先啦。咁、但如果你係一啲大賊嘅話咧，重要啊！唔好唔記得、香港政府莫財啊，人即係屌你發窮惡呢啲就係、是。即係你好，你個市好嘅時候咧，爭錢唔就唔使你還。係人窮思舊債。係啦，一窮咧就諗下有咩數要收翻先咁樣。係啊，所以你望都望香港經濟好啲啊，你班友。所以咧，真係有機會去搞你噶，即係當初嗰啲咩證生會啊，託咗錢嗰啲，其實佢哋係要驚嘅。喂，因為你唔知道。你不知道你會不會 hit 到那個政府的軟肋，因為曾經你是公開跟政府對抗過的嘛，即是你不停有一些書信來往就說什麼政府迫害你啊等等，其實政府那些人呢或者警察那些人都當了你是眼中釘，那可能你幾千萬再加上本身那些新仇舊恨，他就立刻可能出個國際通緝令去搞你了。咁所以去到最尾呢，搞不搞呢，即是這個就是我們經常講那些法律經濟學的東西，就是它既有經濟學的部分，亦都有法律的部分。法律的部分呢，搞就一定是合理地去搞的。經濟學可以解釋到的位置，就是在於搞你的先後次序，將你的 priority 排到有多高先。如果你是幾十億的重犯，那當然優先拿一些人力物力去搞你先。但如果你是億幾千萬的話，那它就遲些搞。但你永遠都不知道人家幾時搞，或者你會不會 hit 到人家那個界線是想搞你的嘛。那這個就是要講的一個地方。好，咁啊，今集差唔多啦，讲晒闭笑啦，好啊，今条片嚟呢度啦，下条片再见啦，好，拜拜。